報料人阿莊同我哋講，一望落去樓下嘅露天停車場，就見到好多運油車。你冇眼花睇錯啊！呢個油車工人的而且確喺架油車上面一邊輸油一邊食煙。原來呢啲咁牙煙嘅畫面，每一日都發生緊。咁我驚佢如果有成40架油車，如果係造成一啲爆炸咧，咁會造成一啲死嚴重嘅後果。我諗有冇車牌係咪揸開車嘅，都一定會知道油站係禁煙嘅。呢啲都係小學生常識啊。係啊，不過就俾我哋發現有泊響露天停車場嘅運油車，車過車咁輸油，但工作人員就離譜到爬上去車頂輸油嘅時候，竟然係一邊食煙一邊入油啊！呢啲情況唔係單一事件，事關攝製隊已經追查咗一段時間，發現呢啲畫面係日日都有發生啊！而且喺呢個泊滿運油車嘅停車場，仲要滿地煙頭添。最令我擔心嗰樣嘢就係佢好多人係附近係抽煙嘅，因為寫住係危險品同埋有話不准吸煙嘅嘛。咁我驚佢如果有成40架油車，如果係造成一啲爆炸咧，咁下面係橋躉啦，咁周邊啲高都大廈啦，咁會造成一啲即係死嚴重嘅後果。你冇眼花睇錯啊！呢個油車工人的而且確喺架油車上面一邊輸油一邊食煙。原來呢啲咁牙煙嘅畫面，每一日都發生緊。報料人阿莊同我哋講，佢喺附近商廈返工，一望落去樓下嘅露天停車場，就見到好多運油車。啲石油啊，就成啲油嘅味啦。咁跟住我就望一望過去，咁啊見到都有成即係30-40架啲油車，每架車上面都寫住不准吸煙同埋危險品嘅。咁氣味都刺鼻啦。其實我哋試過咧都有40架嘅超過。哇！咁其實平時都有起碼10零20架噶啦。停泊咁大量嘅運油車已經唔尋常，最令阿莊疑惑嘅係呢啲車每一日都會車過車咁，將一啲油輸出輸入。就係發覺咧，其實每日都有一啲車咧出出入入咧，就喺車與車之間咧有啲輸油嘅有啲情況出現嘅。集中時段都限售啦，咁通常同一時間都有兩三架車都做埋一啲咁嘅操作嘅，咁啊亦都係無間斷咁樣嘅。阿莊擔心咁樣嘅輸油操作會有危險，而佢亦都親眼目睹工人喺油車上面食煙。以前冇嘅，以前都係泊車啊，咁樣做一啲正常嘅泊車嗰啲，或者啲貨櫃喺度嘅。但係而家就今年年頭開始就多咗好多呢啲全部油車咯。不過通常咧，我見佢呢啲都係短期租約。咁佢亦都係政府租俾嗰時，應該有一個規範咧，就話俾你聽係可以用作為乜嘢嘅。個土地用途要符合翻啦，就係咪真係可以放啲危險品喺度咧？係咪做一啲咁嘅操作咧？即係有一啲偵查，睇下其實佢會唔會有一啲佢有冇消防設備啊，或者係咪可以做呢啲咁嘅運輸油啦？涉事嘅呢塊短期租約用地係喺青衣青高路，佔地66200平方米。鄰近有幾間油公司。睇返記錄，呢幅地2012年1月5號批出過，當年有一間運輸有限公司中標，每個月租金64萬。另外，亦都有記錄顯示呢幅地由2018年嘅2月開始，租金已經加到717000。地政總署嘅網站亦都清楚列明呢幅地嘅用途，例如可以用嚟做收費公眾停車場同貨櫃運輸有關嘅行業之用。露天存放貨物等等。我哋根據消息喺附近嘅大廈嘅一個高位觀察咗一段時間，發現真係每一日都有輸油嘅操作。見到呢啲細油車駁去大車度攞油，而且呢個操作仲要相當頻密，細油車一架接一架咁樣嚟攞油。呢一日我哋晏晝5點之後直接行咗入停車場睇過。呢個停車場真係泊咗好多運油車，大大小小有超過20架。運油車車身上面都印有唔同公司名同聯絡電話，似乎係屬於唔同公司。
好多運油車嘅車身都有不准吸煙同危險品嘅字眼，但最得人驚嘅係我哋喺地下發現有一大堆煙頭。一邊食煙一邊入油，就咁聽落去咧，已經覺得好危險啦。如果一爆炸起上嚟，情況真係可大可小㗎。唔通佢哋真係覺得冇問題咩？我哋嘅攝製隊直接踩入佢哋嘅場地，當面問過佢哋。起初佢哋都堅持成個場冇人食煙，直至我哋俾啲片段佢哋睇，即刻口啞啞。見到地下有咁大堆煙頭，我哋直接問過啲運油車司機。見到呢度有好多油車，佢哋想知喺度搞緊啲咩嘢。落車咯。係，佢哋話有時會輸油，咁係其實係咩運作？同埋佢話見到有人食煙啊，最大鑊係。會唔會咁做先？我哋油車都，我哋做油都唔會食煙。係，佢哋話有影過、見過你哋食煙嘅。基本上我哋係唔食煙。係。係啊，因為我哋做油嘅話，食煙危險。有冇人會嚟查下？即係消防嚟唔嚟咁樣㗎？會㗎。消防部隊政策都嚟睇㗎。間唔中嚟睇嘅。係啊。對上一次幾時嚟㗎？都係上個禮拜。我哋都係正常。係。因為我哋唔會係好似出面啲做嗰啲咩私家車嗰啲啊，呢個油車司機再三強調呢度冇人食煙，又話間唔中有消防嚟巡查，仲強調運油車隊係正常運作。我見有大車輸落啲細車度，有冇話啲咩消防設備要有喺度先可以做㗎？哦，即係每架車都有。全部有晒證。我哋都會話佢哋啊，總之如果有人發，基本上我哋自己都好自覺話唔會食煙嘅。因為我哋基本上我哋做油都知道話油有危險性啦，所以我哋基本上都唔食煙。附近有冇㗎？即係有冇話咩安全範圍可以食咁樣啊？唔會㗎，我哋係嘛？因為呢個場，因為我哋基本上我哋就算可能我哋嗰度都吹出邊啦，都唔會喺度啦。直到我哋拎條片出嚟，影住有油車司機一邊輸油一邊食煙，佢就開始有啲慌張。因為我一個人睇唔到咁多嘅，但係我哋基本上我哋基本上自己公司我哋都有自己話要控制翻我哋，盡量我哋都唔會喺個場或者喺個車油車更加唔可以食啦。我再同公司我反映翻，再跟翻啲嘢，即係盡量見到譬如可能會有公司過，因為我哋唔係間公司啊嘛，可能有間公司我哋都會講翻，即係叫我哋盡量講個場食點啦。究竟點解呢度會有咁多運油車停泊喺度呢？香港汽車工業學會會長就話：佢哋好大機會係散戶嘅運油車。正統嘅運油車咧，大多數都係油公司本身咧，佢喺油庫出咗油咧，就點到點就去油站嘅嗰啲油車咧，我哋一般咧稱之為散戶。咁散戶咧，即係話佢同油公司只係買油嘅啫，合法嘅買油。通常佢哋會攞一啲最大嘅油缸車入去買油啦，買完油之後翻出嚟咧，就可能係有機會咧就會分一啲細嘅車，由一啲細嘅車咧就去工地啦，或者工業用啦，或者車廠啦。佢睇過我哋喺現場影嘅片段，就話司機食住煙咁輸油，除咗危險之外，仲已經犯咗法。運油車係屬於一啲危險品啦，咁佢個牌照嘅申請同埋油缸啊啲嘢等等咧係好嚴格嘅。佢喺一個停車場裏邊泵油啦，其實一個都危險嘅工作嚟嘅。咁食住煙啦，同埋周圍咧係冇一啲我哋叫消防設備啦，最重要係嘛？咁就係話佢就變咗喺消防條例上高咧，佢就已經犯咗法嘅，就犯咗咧一個叫危險品管制嘅規則295章第5條，禁止響一啲我哋叫做持牌車輛嘅油車上高咧食煙啦，或者係攜帶點燃咗嘅煙係都唔得嘅。咁如果咧一有發生火警啦，或者係有各樣嘅大件啲嘅爆炸啦，咁其實會都牽涉影響得幾大嘅。
希望因為呢啲屬於消防條例，希望消防處咧就做一啲突擊嘅檢查。消防處話佢哋響今年共接到5宗投訴，涉及懷疑違反危險品車輛安全規定同非法加油。佢哋亦都做咗9次突擊巡查。響今年6月20號，佢哋曾經聯同地政總署進行聯合行動，發現呢個停車場懷疑違反規例儲存過量危險品，同埋冇看管危險品車輛，將會向10多名涉案人士提出檢控。近日響收到我哋嘅查詢之後，消防處響9月初再去做巡查，再發現現場有懷疑違反危險品條例嘅情況，向1名涉案人士採取執法行動。消防處強調將會繼續派員不定時去嗰度進行突擊巡查。葵青地政處就話，響今年6月初曾經發信警告嗰塊地嘅承租人，話唔可以響嗰度停泊危險品車輛。不過，對於明明嗰度已經泊滿危險品車輛，地政處都依然只係話將會繼續同消防處緊密聯繫，並將會根據消防處嘅調查結果同租約條款再作適當跟進。至於幾時先採取行動，就未有提及。萬一發生意外，真係會有可能引起火警㗎，而首當其衝其實就係佢哋自己啊！冇錯啊！呢啲違法嘅行為真係唔可以縱容。下一節有更多精彩嘅內容，轉頭翻嚟繼續一線搜查。